有人問我哋點解要參加逆流挑戰？點解要踩單車重走嗰25000里嘅長征路？長征經歷11個省份、110個城市、24條江河、5座超過4100米嘅雪山，總共25000里嘅路程。紅軍當年行過嘅路，我哋決定，我哋用單車再行一次。我哋喺香港長大，歷史書入邊嘅長征對我哋嚟講好遙遠。但係今次，我哋想用身體去感受，用汗水去體驗，用車轆去記住。呢度冇冷氣，冇舒適嘅房間，但係有一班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嘅人一齊突破自己嘅極限。每次練到攰，我哋都會話：我好中意呢個挑戰。中意挑戰。有參加者話：參加完之後，讀書同生活都多咗一份堅持。以前唔敢試嘅嘢，而家好樂意去試。每一代人都有自己嘅長征路，我哋嘅長征路就由呢一步開始，用雙腳去踩，用信念去撐。